弟兄姊妹早晨，大家嘅今日嘅心境如何呢？美麗啊？點樣彰顯美麗出嚟都睇唔到。大家嚟到神嘅殿裏邊嘅時候，你係存着乜嘢心進入神嘅殿呢？當我哋喺聖經裏邊睇嘅時候，耶穌喺乜嘢情況嘅時候進入聖殿裏邊去啊？啱啱讀完逾越節，原來係耶穌上耶路撒冷過一個節期，呢個節叫做逾越節。逾越節係點樣而嚟㗎？今日下晝冇㗎，有啊，有喎，即係話俾咗一條貼士。逾越節點樣而嚟㗎？出埃及，咁出埃及點樣出埃及先得㗎？唔記得點樣出埃及？佢哋點樣先至可以出到埃及啊？冚唪唥都係後邊嗰橛嚟嘅。我知係過紅海啊，咁但係佢點樣先至可以出埃及過紅海先得㗎？十災，最後一災係咩啊？殺長子。點樣可以唔使死個長子啊？那係因為以色列人要宰殺一隻羊，將羊血搽喺門楣同埋門框上邊啊，所以有人就話：我哋中國人過年啊，又貼一對對聯，上邊有一個橫額，都係因為聖經嗰度而嚟噶。咁我哋唔知係咪啊？而且佢又係紅色嘅喎，貼上去係咪啊？係當佢係啦，我哋又接納佢係啦嚇。嗱，喺主耶穌佢去耶路撒冷，佢乃係要去過呢個逾越節。過呢個逾越節嘅時候，佢一帶住喜樂嘅心、歡喜嘅心境進入聖殿一睇，有乜事發生啊？係咩話？好熱鬧。真係好熱鬧，而且仲好抵鬧添嘛！如果阿 Helen 師母喺外邊入嚟，突然間佢見到一個景象，令佢好唔開心，你估會係乜嘢咧？今日我淨係問嘢多如果 Helen 師母入嚟崇拜，見到一樣嘢令佢好震驚嘅時候，你估係乜嘢咧？買埋牛嘅。你講得又好正常，因為昔日耶穌就係見到呢個境況。可能耶穌見到呢個境況嘅時候，耶穌會唔會好開心咧？真係好啦，又有錢揾啦！原來聖殿可以咁樣揾錢嘅喎，咁我哋咧第日教會不如又揾牛羊嚟咯，係咪啊？揾啲牛羊嚟咧，咁我哋又可以使教會揾多啲錢，嗰個咁嘅經濟狀況就會
哇，大改善啦咁。我諗你帶牛羊上嚟就幾難啦，可能你會揾其他嘅嘢啊，或者喺度咧仲係掟飛鏢啊，喺度咧篤波啊，喺度咧打乒乓波啊，哇！搞到咧呢個禮堂咧唔似禮堂，好似咩啊？社交活動。Helen 師母於是就 Helen 師母冇咁大力推嗰張桌球台走嘅，但係咧 Helen 師母就會好唔開心。嗱，當我哋今日睇到呢一個嘅景象嘅時候，耶穌見到呢一班嘅人喺聖殿裏邊有賣牛羊，有賣白鴿，又有兩替店。乜嘢係兩替店啊？啊！日本又好興叫嘅找換店啊，真係。耶穌見到找換檔啊，點解會有找換檔喺嗰度㗎？因為咧，如果以色列人佢哋要獻祭俾神，佢哋要買祭品祭物嘅時候，即係唔係好似而家啲清明啲人買嗰啲啊？佢買祭品嘅時候，猶太人係唔能夠攞羅馬政府嘅錢去買祭物嘅，佢一定要轉換猶太幣先至可以買到呢一啲嘅祭物嘅。因為佢哋唔用羅馬人嘅錢去買祭物奉獻俾神，所以咧，當耶穌一入聖殿裏邊，見到咧牛又叫，聽到牛又叫，羊又叫，哇！白鴿咧到處飛，哇！好似個動物園咁，耶穌就好唔開心。耶穌好唔開心。耶穌就喺嗰段時間咧。就聖經話俾我哋聽，佢即刻點啊？揾一條繩，我唔知佢有冇搓圓咁扁啦嗰條繩，但係咧就變咗一條鞭，你要將呢啲嘅做生意嘅人咧嚟到去趕走。除咗趕走佢哋之外咧，並且係將兩替檔啊，嗰啲錢咧都退冧，個檔口退冧，咁讓聖殿咧能夠回歸一個原有神所悅納嘅一個地方。當我哋睇到點解呢一班人能夠可以喺聖殿裏邊嚟到做呢啲勾當咧？我哋不其然就會諗到，現在有唔少嘅問題存在。呢啲問題係乜嘢咧？就係話政府官員，我唔係講澳門啊，即係普遍嚟講，天下烏鴉乜嘢啊？一樣黑咯。啊，總之一講就個個都係咁噶啦。啊，連美國都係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會睇到咧。原來喺整個嘅運作裏邊係錯誤嘅運作，錯誤嘅運作嘅原因係乜嘢咧？乃係因為背後嗰個運作者，聖殿嘅運作者係邊班人啊？係祭司，祭司佢哋喺後邊運作，即係話祭司佢哋為呢啲嘅百姓嚟到獻祭、求神赦罪嗰個情況裏邊咧，呢一班嘅祭司就擔當好重要嘅責任。而聖殿只能夠可以搞到咁嘅原因，咁嘅惡劣，嗱係因為祭司容許啊，嗱係因為祭司容許啊。大家頭先唱嘅歌，大家都已經好明白，我哋要有愛，我哋要呢樣，我哋要嗰樣噶啦。
但係喺我哋教會裏邊，或者喺我哋人嘅過程裏邊，人嘅交往裏邊，我哋好多時候咧，我哋表現唔出呢個愛，發唔出到呢個愛，而發到咧，亦都可能係假愛。假愛即係話外表嘅愛，唔係發自內心嘅愛。呢一班嘅祭司，佢哋能夠管治成個嘅聖殿，佢哋有神聖嘅能力，但係佢哋冇運用神聖嘅權柄，佢哋容讓呢一班嘅賣嘢嘅人進入聖殿裏邊，喺聖殿之中嚟到做神唔悅納嘅嘢。教會係一間神所居住嘅地方。當然，當大衛起意要為神建殿嘅時候，神曾經講過乜嘢啊？我唔需要住聖殿嘅，因為神係充滿宇宙嘅。神咧，我哋任何地方都可以與佢親近嘅。神係隨時與我哋同在嘅，神係咁樣講過。但係神悅納大衛要為佢起呢個殿嘅心意，所以神又悅納佢起呢個殿。當然唔係佢起啦，係邊個起啊？佢個仔所羅門起。嗱，喺整個嘅聖殿嘅運作上邊，其實祭司唔係唔知道聖殿嘅用處，祭司唔係唔知道聖殿嘅重要，但係為咗自己嗰個嘅需要，嗱，我哋唔知道做祭司嘅有冇薪金啊嚇，但係咧喺神嘅殿嘅裏邊，你就算冇薪金都好，神係會供養嘅。就喺嗰段時間裏邊，佢哋應該全心全意嚟到去為神擺上佢一生。聖殿嗰個維持整潔神聖係佢哋嘅責任，但係呢一班嘅祭司係忽略咗自己應負嘅責任。今日我哋喺教會裏邊，我哋每一個信徒，我哋都有我哋翻嚟教會嘅責任。我哋翻嚟教會嘅責任係乜嘢啊？係乜嘢啊？啊？翻嚟望住個講台咯。翻嚟做乜嘢啊？敬拜神。翻嚟係要服侍神。翻嚟係要彰顯神在我哋中間，就正如以賽亞先知，當佢一進入神嘅殿裏邊嘅時候，佢睇到乜嘢啊？睇到乜嘢啊？啊？我聽唔到喎，冇啊？好啦，唔理啦啊！總而言之咧，我哋知道翻嚟係要將我哋嘅心完全向神打開啊！完全向神打開。當你翻嚟敬拜神嘅時候，唔係淨係為咗唱嗰幾首敬拜隊帶嘅詩歌，亦都唔係淨係咧讀神嘅話語睇聖經，而係話我哋嘅心要向佢敞開。如果我哋心唔向神敞開，我哋嘅話語係冇，神嘅話語係冇辦法進入我哋嘅內心裏邊。聖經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嘅身體係乜嘢啊？嚇？係乜嘢啊？我哋嘅身體係聖靈嘅殿啊！既然呢個殿，我哋要嚟到呢個真嘅殿裏邊嚟去敬拜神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將我哋嘅心無雜念嘅，唔會諗住我因為咧
最近呢一個嘅特朗普加關稅，哇，使到啲股市大跌啊！我唔會因為嗰個股市嘅問題而影響我親近神，而影響我敬拜神。當我哋嚟到殿裏邊敬拜神嘅時候，有乜嘢困難，神都話我哋要將我哋困難交俾佢，佢係顧念我哋嘅。既然我哋嘅神俾咗我哋呢個應許，我就需要好好將我哋嘅心向着神敞開。如果唔係，我哋裏邊就永遠冇辦法更新我哋，冇辦法更新。正如部電腦你要更新，你一定要打開撳咗個 power 掣，嗰個電腦敞開咗啦，咁你先可以更新佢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喺神面前，當你嚟到教會之中，我哋第一要睇嘅係神自己。我喺神面前，我個心向佢敞開未呢？祭司佢哋向聖殿敞開，但係敞開嘅對象唔係神，係邊啲啊？係賣牛羊，係一班小販，係一班兩替店想揾錢嘅人。我唔知佢嘅匯水係點匯法啦，啊！佢好想賺多啲咯，係咪？當我哋讓世俗嘅嘢纏繞住我哋呢個內裏嘅聖殿嘅時候，外在嘅聖殿我哋進入都係冇用嘅。所以當我哋喺神面前嚟到仰望我哋嘅神嘅時候，我要好似主耶穌話，佢為神嘅殿點啊？如同記唔記得？如同火燒。因為佢入到神嘅殿嘅時候，佢就好熾熱啊！你有冇一個熾熱感啊？入到嚟聖殿，梗係冇啦，因為可以行冷氣，邊有熾熱感啫？係咪？當我哋嚟到神嘅殿裏邊冇一個熾熱感嘅時候，神喺唔喺我哋中間，我哋都冇所謂咯。我唱歌咪向空氣唱咯，我又睇唔到神嘅。我祈禱咪又向空氣祈禱啦，我又睇唔到神嘅。我哋常常用呢種心態進入神嘅殿裏邊嘅時候，呢個就成為咗我哋喺神嘅殿裏邊一個嘅阻塞嘅源頭。當呢一班人喺聖殿裏邊有呢一種嘅情況出現，主耶穌就好難受。主耶穌難受嘅地步，我哋可以會話，點解耶穌咁粗暴呀？咁，但係主耶穌曾經講過乜嘢呢？主耶穌曾經話：我心裏柔和謙卑，你們應當負我的軛，向我學習，你們就必得着心靈的安息。你話哇，耶穌仲話仲話柔和謙卑，哇，攞繩咧去趕人喎，打人喎，恐冧人哋嗰啲做生意嘅嘢喎，器具喎，各樣喎嚇，仲話柔和謙卑。但係主耶穌進入神嘅殿，佢原本應該係心裏火熱，但係俾呢一班人使到佢嘅熱度降低。佢都有熱啊，不過熱起上嚟就要將人趕出去啦，因為佢發怒、發義怒。主耶穌嘅唔柔和謙卑，唔係佢自己本身發出形成嘅，乃係外在嘅力量形成佢唔柔和謙卑。問題都係出於邊個啊？祭司咯，冚唪唥都係祭司嘅問題。所以今日我哋無論喺神嘅家裏邊，我哋係以乜嘢位份嚟到侍奉神都好，我哋都要唔好忘記我嘅侍奉係向神侍奉，我嘅侍奉係為神侍奉。
好啦，當我哋睇到呢個嘅既得利益集團嘅問題嘅時候，主耶穌嘅出現就成為咗呢一班嘅祭司一個好大嘅困擾，因為喺呢一次裏邊就睇到佢哋所做嘅係唔能夠得到被接納，但係佢哋喺所做嘅過程裏邊，耶穌責備、耶穌驅趕嘅過程嘅裏邊，佢哋竟然對主耶穌係有一個嘅反感，佢哋相反對主耶穌有一個反感，因此佢哋問主耶穌：你有乜嘢權柄嚟到可以做呢件事咧？當主耶穌基督佢要施行呢一個嘅責備，所謂清場啊，唔需要特警嘅啊，呢個清場淨係耶穌已經搞掂噶啦啊！清場嘅過程嘅裏邊，呢班人冇得抗衡，就算祭司都唔敢嚟到抗衡，因為主耶穌引導佢哋回翻去諗。佢哋喺聖殿裏邊所做嘅係為邊個做？佢哋喺聖殿做嘅究竟係乜嘢嘢先係合神嘅心意？就算佢哋唔接納耶穌都好咧，佢哋都要接納神嗰個位份喺聖殿嘅裏邊。好啦，當我哋嚟到睇呢一班嘅祭司之後，我哋就會睇到另外一啲嘅人。呢啲人係乜嘢人呢？記唔記得呢七宗罪？有七宗罪喎。呢七宗罪係向邊啲人嚟到去發出㗎？主耶穌除咗同祭司為敵之外，主耶穌亦都同呢一班嘅假冒為善嘅宗教領袖為敵。主耶穌斥責嘅呢七宗罪係邊個人？邊一班人領受啊？你睇落去，你覺得係對邊班人講啊？係對法利賽人講。嗱，主耶穌提出嘅七宗罪，第一，你哋喺人面前關了天國的門，自己不進去，連正要進去的人，你們也不准他們進去。今日有時候我哋會唔會都成為一個咁假冒為善嘅基督徒呢？有時候我哋可能咧見到我哋嘅親朋戚友仲未信嘅，我期望佢能夠帶佢返去教會。但係咧，當我哋要將呢啲人上翻教會嘅時候，你話唔好翻嗰間啫，去另外一間咧，唔好翻白鴿巢浸信會咧，翻宣道堂總堂啦，唔好翻宣道堂總堂啦，或者又翻去循理會啦咁。即係我哋咧，嗱當然你會話有啲教會唔一定合所有嘅未信者。但無論如何，教會所帶出嘅嗰個功能係乜嘢咧？即係讓人悔改啊嘛！教會讓人喺神面前悔改，唔係喺牧師面前悔改，唔係喺傳道人面前悔改，係喺神面前嚟到悔改啊嘛！我哋咁樣，你話可能有啲教會唔係咁好咯咁。咁我想問啊，白鴿巢浸信會係咪最好咧？嗱，如果你喺神面前俾神用個天平平嘅時候咧，有時又未必係咁好，有時又未必係咁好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咧嗱，我哋又講翻頭先啲詩歌，我哋咧會有愛有各方面啊，但係當我哋彼此見面嘅時候，我哋有時候會成為陌路人，有冇咁嘅感覺啊？有啲新朋友嚟過，後來唔嚟，
我哋會問佢點解你唔嚟啊？好冷嘅，同佢笑佢都唔笑嘅咁。即係最簡單呢啲啫。有時候我哋教會咧，即係唔係淨係講我哋白鴿巢啦，即係所有教會嘅信徒，有時候我哋唔能夠喺呢啲咁細小嘅事上邊彰顯到我哋嘅愛心表現。當我哋咁嘅時候，點會有人願意留喺度咧？我哋成為一個假冒為善嘅基督徒啊！自己唔返教會，又會叫人唔好返。因此，我哋會唔會發覺近期教會人數少咗咧？連5堂最多人嘅人數都比以往係少咗嘅。嗱，我哋唔知點解個原因咧，但無論點都好，我哋要記住一樣嘢：我哋既然係屬神嘅，我哋就每個星期就要返神嘅家裏邊嚟到見神。正如你父母好期望你一個禮拜能夠返屋企見下佢。記得我初初過嚟澳門做宣教士嘅時候，我媽媽留喺香港廣蔭老人院，基督教廣蔭老人院。咁佢喺嗰度生活，咁咧就差會咧就負責佢一切嘅費用。所以我哋每個禮拜嘅禮拜一，因為禮拜一放假噶嘛，我就利用禮拜一返香港探佢。返香港探佢嘅時候，佢好開心，唔使你買嘢俾佢食啊！但我知道佢中意食呢個鴿底粥，咁我就買鴿底粥俾佢食。咁當然佢又食啦，唔會話唔食啊。佢通常都話：下次嚟唔使買咯，咁即係做父母嘅通常都係咁啊。但係每次我哋都買啊，但係唔一定次次都係鴿底粥。你佢食到自己變咗鴿底咁咪鬧交啦啊！我哋乜嘢我知道佢中意食芒果，咁咪買芒果俾佢食咯。嗱，我哋嘅神亦都係一樣啊，好期待我哋每一個禮拜返到嚟神嘅家裏邊嚟到親近佢。但係好多時候，我哋會有好多理由，有好多原因唔返神嘅家，唔嚟敬拜，唔嚟崇拜。我哋嘅神係咪好開心咧？哎呀，真係好啊！呢個仔啊，呢個女咧唔返嚟見我，我心裏邊咧都冇咁悶啊咁啊！唔係啊，我哋嘅神好希望我哋能夠返嚟見佢嘅。咁我哋返嚟見佢嘅時候，我哋帶咩禮物俾佢咧？我哋帶我哋嘅心俾佢咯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喺神面前，神所需要嘅一樣嘢。我哋唔好做一個假冒為善嘅基督徒。第二種就係你哋吞沒了寡婦的房產，假裝作冗長的禱告。咁當然咧，而家我哋唔會嘅，嚇。當時呢班嘅法利賽人，佢哋侵吞寡婦嘅房產，呢個幾重要一樣嘢。今日教會界裏邊有冇咁嘅事情咧？同樣係會有呢啲事情發生。假如我咁即係用一個姊妹嚟到作例子啊！而家咧，我又揾個姊妹作我嘅例子。假如阿 Shirley 話：牧師，我下半年返香港一段時間，我將我間鋪頭，我將我銀行啲錢交託俾你啦。嗱，呢個係我嘅印章。嗱，佢印章都俾埋我喎嚇，哇，幾信得過我。但係點不知喺呢半年裏邊，我不斷攞佢嘅印章吸下，做咩啊？攞錢咯，攞錢佢都唔喺度啊嘛，
啲錢唔使唔得㗎。主耶穌話啲錢會生鏽㗎，啲錢咧會蛀爛㗎。咁我唔想佢啲錢蛀爛咯啊！完咗之後，阿 Shirley 翻嚟，佢話牧師，我交俾你管嗰啲嘢咧，誒管晒啦，同你好好處理晒啦，咁處理晒就真係處理晒，一個仙都冇留翻俾佢。但係我同佢禱告，我話我同你禱告啊，求神咧重新再賜俾你一筆金錢啊！而且仲企得好長添喎，你都話假裝作冗長嘅禱告。即係如果咁嘅時候，我咪就係好似法利賽人一樣咯，吞了佢唔係寡婦啊，話吞了姊妹嘅房產咁。嗱，我哋喺神裏邊，我哋所行所做嘅都係要對得起主嘅。當然喺今日呢個社會裏邊，有啲嘅牧者都係會做到呢個情況啊。好啦，第三宗罪，你們走遍海洋陸地，要使一個人入教，當他入了教，你們卻使他淪為地獄之子，比你們更甚。要使一個人入教。嗱，今日我哋常常都同啲初信者，你唔係信教啊！我哋中國人成日都講信教嘅，個教有咩好信啫？我哋信嘅係教裏邊邊個啊？耶穌基督啊嘛，唔係點會叫做基督教啫？係嘛？咁但係我哋好多時候就係中國人咧，成日都以入教為稱呼嚇。好啦，唔理佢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哋要留意一樣嘢，就係話，我哋走遍海洋陸地，叫人信耶穌，人哋信咗耶穌之後，我哋就喺佢哋中間咧挑撥離間，我哋就喺佢哋中間咧嚟去製造一啲紛爭，我哋喺佢哋中間咧製造一啲咧唔合，大家唔融合嘅嘢，導致咧佢喺教會裏邊或者係喺個信仰裏邊，嚟到去偏離神嗰個心意，以致到佢被成為地獄之子，因為搞亂當，好似天使長搞亂神嗰個管治一樣。因此呢一個嘅，我哋如果咁做，我哋就唔係一個真正嘅基督徒啦。然後你們把薄荷、茴香、芹菜獻上1/10，卻忽略律法上更重要的，就如正義、憐憫和信實。呢度係講到法利賽人，佢哋獻上好多嘢，獻上1/10。今日我哋可能都會喺奉獻上邊，我哋做得所謂好足，我哋喺奉獻上邊盡我哋嘅力量嚟到奉獻獻上，但係卻忽略咗奉獻嗰個意義嘅睇法。我哋以為奉獻多，神賜福就會多，正如好似而家阿特朗普嗰個關稅戰，抽多啲，我俾多啲佢，咁咪一定會好啦啊！但係誰不知你俾多啲佢，佢仲唔即係唔夠啊！再嚟過，再加碼咁。嗱，今日我哋咧喺神嘅裏邊，我哋喺正確嘅道路上邊嚟到奔跑嘅時候，我哋仍然要睇住神自己嘅心意嚟跑嘅啊！然後咧就第5宗罪係你哋洗淨杯盤嘅外面，裏面卻裝滿了搶奪和放蕩。
好多時候，特別喺外國嘅教會，好睇重嗰個教會嘅外觀，以至到咧佢將教會半年又重修一次，半年又重修一次，每次重修之後又靚好多，每次重修之後咧，哇！啲用品咧又貴好多，每次重新之後咧，哇！呢樣嘢都唔同晒咁。你抹乾淨外邊啫喎，但係裏邊點樣咧？教會運作係咪合神心意咧？我哋喺教會裏邊，我哋會唔會有搶奪同埋放蕩嘅情況出現咧？搶奪係搶奪弟兄姊妹嘅心，搶奪係搶奪好多嘅嘢啊！如果係咁，我哋只得外表。好，第六宗罪就係你哋好似粉飾嘅墳墓，外面好看，裏面卻裝滿了死人的骨頭和各樣的污穢。你們外面看來像義人，裏面卻充塞着虛偽和不法。墳墓你整幾靚都好啦，啊！而家掃墓期啊，咁個個都去掃墓啊。去到掃墓嘅時候，我去到西洋墳場掃我媽媽墓嘅時候，我攞濕紙巾，唔係自己抹眼淚啊，攞濕紙巾咧嚟到抹佢嗰個嘅骨灰位個面啊。雖然耐不耐就去睇佢一次，但係咧都唔係每次都抹嘅，每次抹唔掂喎啊！咁但係咧累積咗之後咧，哇！原來咁塵嘅，好塵，唔係沙塵嘅，係灰塵。所以哇嗰陣時咧又啲人抹個相嘅時候，同佢抹乾淨佢，等佢乾乾淨淨咁。其實邊係嘅？係嗰個係磚乾淨啲啫嘛，係咪啊？但我哋咧係粉飾嘅墳墓，外面好睇，但係裏面係死人嘅骨頭。墳墓點整點靚都好，你去新西洋墳場睇啊！哇，好多最近先至發現到好多新嘅骨灰入位喎嚇。咁啊新嘅骨灰入位咧就同舊嘅真係有好大分別啊！咁咧土葬嘅，哇！有好多新嘅墳墓整咗喺度喎，又好靚喎，又有金句喎，有啲又有天使喺度添喎啊！哇！真係不得了啊嚇！但係裏邊咧，裏邊都係骨頭，7年就要起骨噶啦啊！起骨就將佢咧化成灰咁啊入骨灰龕。骨呢啲骨頭係已經發臭噶啦，發臭噶啦，外邊幾靚都好，裏邊都係假嘅啊！所以今日有時候啲人話啲女士啊，成日化妝化到鬼咁靚咁。我話你知啲鬼幾靚嘅咩？係嘛？我話啲人鬼咁靚又係佢，鬼咁醜樣又係佢，咁即係呢隻鬼係靚唔定唔靚咧？係嘛？我哋會話啲人得個外表嘅美麗，但係實際上邊佢係一個潑婦，外邊好靚啊，行起上，但係咧一鬧交起上嚟啊就潑得好緊要。嗱，今日我哋喺神面前，我哋唔係潑婦，但係我哋都要好好嘅嚟到去將我哋整個生命更新咯。進到神嘅家裏邊，我哋係要改換一身，改換一身啊！好，第7，又撳咗啲，唔使撳。第7就係你哋建造先知嘅墓，修飾義人嘅碑，並且說
我們若活在我們祖先的時代，決不會與他們一同流先知的血。呢啲嘅人乃係咩咧？乃係虛偽。嗱，呢一班法利賽人，佢話如果係我哋啊，喺以前啲先知嗰個年代啊，我哋一定唔會好似嗰班先知咁樣迫害，被人迫害噶。我哋一定咧要保護佢噶，咁即係咁嘅意思咯。但係誰不知，當我哋喺聖經裏面睇嘅時候，原來耶穌嘅受迫害就係呢班嘅宗教領袖。呢班祭司，佢哋嚟到去迫害耶穌嘅，佢哋講得好好聽啊！如果係乜我就唔乜啦咁。如果我做特首，我就咧每個澳門人我俾5萬蚊佢啦咁。到你做特首嘅時候，喂唔好喎，冇錢噶咯，政府啊，縮啦，不如1萬都唔好啦，去翻5000好啦。嗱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就係有一種虛假嗰個嘅面容嚟到去博取人嘅手掌聲啊！呢班法利賽人就係咁樣。當我哋喺神面前嚟到去過教會生活嘅時候，我哋要記住一樣嘢，就係我哋要有一個嘅反思，呢個反思就係話，我哋要防備形式主義。信仰唔係外在嘅儀式，而係內心同神嘅關係。如果我哋信仰淨係一種儀式嘅時候，只係一種過門式嘅，完全同你產生唔到關係嘅，咁呢一個嘅信仰係乜嘢信仰呢？係虛浮嘅信仰。第二就係防備理性嘅主義，唔可以用人嘅智慧去否定神嘅超然真理，好似神蹟復活，呢啲就係撒都該人佢哋所表現嘅。撒都該人對於復活係否定嘅，對於神蹟係否定嘅，但係喺嗰段時間，耶穌已經行好多神蹟俾佢哋睇到啦。不過佢仍然係否定嘅。復活又係已經有真真實實嘅喺佢哋面前嚟到顯露啦。拉撒路嘅復活係咪？但係佢哋仍然係唔信。今日我哋對神嘅話語，我哋信嘅程度去到邊度咧？我哋信嘅程度係咪合我嘅諗法，啱我嘅觀念，我就信呢？如果係咁嘅時候，耶穌好多嘅所做嘅嘢係同我哋反轉嘅，咁係咪我哋就唔信呢？如果係咁嘅時候，我哋就唔配成為一個基督徒啦。啊，所以當我哋嚟到神面前嘅時候，我哋需要好好嘅反思。第三，我哋要追求無酵嘅純正信仰啊，好似逾越節嘅無酵餅，象徵聖潔真誠。呢個係我哋作基督徒應有嘅表現。但願我哋能夠喺神嘅裏邊，亦都好好反思，反思我哋究竟翻嚟教會係為乜嘢？我哋翻嚟崇拜係為乜嘢？我哋彼此嘅關係建立係為乜嘢？好使神喺我哋往後嘅基督徒生命上邊，俾我哋更有力量，俾我哋更有智慧去尋求神自己嘅話語。我哋低頭祈禱。天父，我哋多謝你，你讓我哋能夠透過聖經裏邊記載俾我哋有關祭司、法利賽人、撒都該人、文士，佢哋呢一班宗教嘅領袖，佢哋喺整個嘅宗教嘅上邊，佢哋所帶出嘅究竟係令人得益定令人得呢個嘅受損？願你自己幫助，願我哋今日喺現代嘅教會
嘅裏邊，我哋能夠重新將神嘅話改變我哋，重新建立我哋對你嘅信靠，重新建立我哋嘅真實嘅面容，好叫我哋向世人所彰顯嘅都能夠完完全全合乎神你嘅心意，叫人得益處得幫助。我哋多謝你，以上祈禱感謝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